馬年行大運，第一步走去花墟，尤其是農曆新年呢一度格外迷人，呢一度變成一片又紅又金嘅花海。當你喺花墟行大運，除咗買花之外，其實一個地道嘅體驗。農曆新年前，梗係要趁下墟，走入呢一個花墟。農曆新年前喺花墟選購賀年花，等我哋生活上添上農曆新年嘅喜氣洋洋。35蚊，加落花2盤60。嗰兩支，呢隻好似好樣，質量高咯，好嘛？隔離鋪有咩分別先？都係超值價，1盤68，2盤120，一口價98，非常之多蘭花。好啦，我哋走入去睇下先，都係68、78、78，哇！最大嘅、最靚梗係貴啲㗎啦。咦，貴啲梗係100、200。繼續行下，揾下靚花先。賀年花都有花語，尤其是蘭花係代表幸福美滿、鴻運當頭，尤其是開張喬遷係新年最常見嘅吉祥花卉。呢種唔同顏色嘅蘭花，譬如粉色嘅蝴蝶蘭係愛情甜蜜、家庭美滿，送俾年輕嘅夫婦。黃色嘅蝴蝶蘭係代表事業發達、生意興隆、財源滾滾來。紫色條點嘅蝴蝶蘭就代表高貴敬意，寓意事事順心、心想事成。赤角蘭就代表慈愛堅毅、長壽，適合送俾長輩。嘅蘭花花枝嘅又有寓意，6支寓意係順利和諧，8支寓意恭喜發財，10支十全十美。賀年花寓意喜慶吉祥、富貴發財同埋步步高升。我嘅諧音銀柳即係有銀啦，象徵財富繁榮聚財。百合花象徵百年好合、百事順心、純潔同埋幸福。蘭花或者蝴蝶蘭象徵高潔清雅賢德，即係代表溫暖正能量。
花可以象徵吉祥、福氣、長壽、高潔，熊掌亦代表吉祥如意、熱情、財富。變唔同嘅賀年花都有唔同嘅吉意，譬如銀兩即係銀柳啦，百事合心嘅百合，招財嘅金桔，高雅清潔嘅蝴蝶蘭，同埋五福臨門嘅梅花，都為我哋農曆新年帶來好運。五代同堂果實上面有5個小頭狀凸起，好似5代人團聚一樣，因而取名，寓意一家老少安康、金玉滿堂。而家嘅花墟花種都非常之多，咦，有得食，亦有得觀賞嘅蘭梅。年桔或者桔梗象徵財富、吉祥如意、大吉大利。石過蘭寓意慈愛、堅毅、長壽，適合送俾長輩。水仙花象徵純潔、吉祥如意、團圓。
嘅可以幫你開，幫你揀一題都得。花象徵愛情運人緣，寓意大展宏圖，單身可以作一個桃花運。繁花似錦旺角花墟，好似喺個萬花筒之中，或玫瑰、蘭花、本地或者係異國花卉植物琳琅滿目，一路行就聞到花香。全部都好靚噶啦！花店老闆話齋，個個都咁迷人嘅花，寓意大家馬到功成，富貴又榮華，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大展宏圖。